唔記得咗攞 set file， 大家同學安靜喺度做下 ，OK？哇！贏喎，冚家仲嘔晒白泡，做咩好辛苦啊？啊！喂，醒下啦！唉，所以話做得多 writing，你請一變異型啊！喂，中意 writing 咩？未啊，長男咯，佢做嘔晒白泡啊！我救醒佢啊！做咗兩個，個頭都變埋正輝，唔關我事啊，幫佢哋啫嘛。夠啦，就嚟考 A level 㗎啦，仲係成日喺度玩。我唔理你，全班放學留喺度做晒5個 session 先好走嚇。死啦！要做晒成份 set file， 咁每個 session 都要做個幾鐘，咁咪即係做成六七個鐘頭先可以做晒，最衰都係你啦！又咁對我，啲同學又咁，唉，好唔開心啦結果。其實我秘密想同大家講，講完之後你會開心啲嘅。秘密識唔識得㗎？哇，係你好幽默喎！哇！你真係哇黑色幽默啊！哇！你仲幽默喎！認真啲，打埋啲先。嗱，聽我講，我個逃走嘅計劃，其實咧，我Form 1嗰陣咧，我已經想逃走咧，仲將1樓嘅地圖咧揾咗喺手度。其實我都有喎。原來你哋都想走，快收翻埋先，收翻嚟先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咁啦，一陣間我同搶傑搭 lift 走2樓等，我哋睇唔錯場先，拉燈交話，你一陣間行樓梯落。如果有咩事嘅，就去廁所，再唔係，我哋已經安排咗我哋喺方式時，放心啦，唔會有事。就咁決定啦。我哋冰山兩路。哎呀，佢哋想走喎，等我俾阿 Tom 啲先，係咪啊，小英？有咩同你講啊？其實咧，咦，楠楠佢哋咁耐都未返嘅，思思有冇見過佢哋啊？咦，又係喎，我唔知啊。咁有冇人見過佢哋啊？哦。佢哋都唔係讀書嘅，走咗咪仲好？係啦，走咗仲好啦，喺度都係嘈住晒啫嘛。乜你哋咁教啊？睇同班同學啊？嘥氣啦，嗰個拉登嚟啊，淨係識得瞓覺。冇搞錯啊 Mary，你琴日先話人拉得靚仔，個人壞喎。拉得係真係幾靚仔嘅，不過都唔夠嘅 Tommy Baby 靚仔嘅。唔係啊嘛！總之就唔係理佢哋啦，佢哋中意走咪走咯。你哋唔好咁啦，啲男仔都唔係咁差啫。咪係咯，你哋唔記得啦咩？嗰陣時去蒙古啊，全靠班男仔啊，孭我哋過河咋。嗰陣時佢哋幾 man 啊！做咗少少嘢有咩咁巴閉啫？由佢哋走啦。係啦。走添啊！得啊！你哋唔好再嘈啦！我哋一班同學嚟噶嘛，佢哋無論有幾衰都好，我哋都要揾佢哋翻嚟㗎，唔可以放棄佢哋㗎嘛！我哋而家一齊揾 Miss 揾佢哋翻嚟啦！